阿樂虎，我係喜，我哋繼續嚟呢個苦與喜系列啦，但係我哋未諗到個主題啊，係又係出街系列啦，不過都應該會講嘢嘅。咁我哋行咗一個安全啲嘅地方先，繼續講。雖然唔係賣廣告，不如今集我哋講共享單車啊。雖然呢個唔知咩牌子啦，但係你知唔知啲共享單車咧喺香港咧係點樣運作㗎？揾個 app 掃佢曲咁咯。揾個 app 掃曲係嘅。咁首先你要裝個手機 app，當然要申請戶口啦。咁申請完戶口之後，你就可以喺個 app 入邊見到晒有個地圖嘅，即係見到晒所有單車嘅位置啊！係啦，見到你附近啦，或者成個香港入邊邊個地方有啲共享單車係仲用到嘅，咁你就可以行埋去部單車度租嘅。我諗呢幾年都幾興喎，唔係得一間公司㗎，有幾間㗎。叫咩名啊？以前係叫做係咪 YY Bike 咧，定係？佢依家叫 local bike 啊嘛，啲單車上面啲 logo 有幾隻嘅，我唔知道係唔係幾個 app 啦，我淨係知道一個啫。以前嘅運作模式咧，就係你要入充值嘅，入100蚊，咁入完之後咧，其實你每次踩咧，佢係計分鐘嘅，30分鐘好似4-5蚊，咁然後就再計上去嘅。我原來計1個鐘。咁就再扣多少少嘅，咁但係佢唔好處就係你一定要入100蚊咯。我見到個 app 咧入邊係可以好方便噶啦，八達通啦、信用卡啦、PayMe 啊、支付寶嗰啲所有嘢應該都得噶啦。即係全部都得㗎。總之你即刻行埋部機度，你喺你個 app 度入咗張信用卡或者入咗張八達通之類，你就可以即刻 scan QR code 踩完停低鎖車嗰一下計數，咁我睇下你踩幾耐或者踩幾遠，跟住佢就自動扣翻錢。係啊，佢咪話翻俾你聽，哦，原來你踩咗40分鐘，嗰度係8蚊咁咯。因為你依家踩單車嗰啲咧，你出去單車鋪，佢通常租半日或者租1日嘅，咁租半日可能係80蚊，租1日咧就100或者120蚊，爭好遠㗎喎。咁如果你係輕鬆唔想行路，好似我哋咁樣行翻屋企，其實行翻去咧20分鐘，踩翻去8分鐘嘅啫喎。如果冬天嘅話，更加好啦，係咪又舒服？佢係咪同平時嗰啲單車一樣㗎咋？佢有好多款車種嘅，一啲好啲嘅車種咧就有得轉波，轉3個波嘅。但係如果係一啲舊少少嘅車款咧，冇得轉波嘅。我見到新少少嗰啲咧，你直情係可以插嗰個手機上去㗎，即係晾個手機喺上面啊？係，佢有個位俾你插手機㗎。嗱，你望下呢一部，呢一部係舊款㗎啦，擺明污糟啊、垃圾啊，乜都冇，一嚿咁嘅嘢啦。然後咧呢一度鈴鈴嚟嘅咋，同埋 brake 嚟嘅咋，冇得轉波嘅呢個。即係有得較高低咯，但係定係得較高低咯。但係呢隻係新少少嗰個嚟嘅，呢度有得插個電話嘅。係咪同一間公司嚟嘅呢個 Hello Right 喎，呢個係。佢咧俾你插部電話喺度㗎，方便好多㗎，爭好遠㗎，可以插電話。係啊，同埋你見到所有嘢都新啦，新淨，唔係賣廣告，行咯。OK。咁對於呢個共享單車，你有咩想法啊？其實冇體驗過，冇乜點樣想法。我諗依家嘅年青人或者係大部分人咧，如果唔係踩遠途，即係唔係要踩到去踩1日嗰啲咧，其實都會選擇用呢啲共享單車嘅。你會見到好多人都踩緊啦，係咪先？點解啊？因為佢可以隨時停低，佢泊喺一個唔會阻到人嘅地方，佢就可以即刻還車嘛。即係如果就咁擺到都得㗎。擺喺啲唔會阻到人嘅地方咯。佢個 app 裡面咧係有講到邊啲地方係建議你泊車，邊啲地方係唔俾泊車嘅，或者唔建議嘅。
唔係唔建議啊，有啲叫禁泊區㗎，紅色嘅，你見到個地圖。咁佢會點呢？如果你喺嗰啲地方泊咗車，然後呢政府鎖咗你部車，或者劏咗你部車走，咁咪佢間公司咪有損失咯？佢呢就會罰你錢咯。你會有信貸評級㗎，即係你嗰個用戶究竟個行為 ，OK？ 你用架車用得好唔好？你搞到人哋部車俾人鎖咗，咁咪扣你分咯。扣完之後咪唔俾你再踩單車咯。就可能停唔俾踩1個月咁啊？唔知㗎，咁就唔知啦。扣分制咯，應該係。即係好似揸車衝紅燈咁啦。類似啦。咁所以就係啲人係方便啊，佢代步啫嘛。你踩或者我當真係踩單車啦，我踩到去大埔，我唔使還車喎。你而家租嗰啲單車，你係要揾單車鋪㗎嘛？你一係就係大圍租、大圍還，係咪？大圍租、大埔還，你可以踩到個海邊，突然間泊低架車嘅喎。或者你真係攰啦，你踩到去火車站還車，喺火車站個商場食完嘢搭車走，咁咪就係超級方便咯。咁所以咪就係。咁可唔可以暫時停低，即係唔開住啊？我懷疑係唔得嘅，因為你停低，如果你唔鎖車，你咪俾人坐咗個車走，係咪？所以佢都係建議你，你直接還咗部車啦，你翻到嚟冇咗部車，你咪用第二部車咯咁樣。咁衍生咗另外一個問題咧，就係你阿媽咧係見過立心不良嘅人，一啲唔好嘅人啊，自己當咗個共享單車係自己部單車噶嘛。跟住咧，咁明明部單車係共享擺喺度，但係你就點咧？揸翻屋企啊？唔係，佢唔係揸翻屋企啊！佢揾個單車鎖鎖住個單車咯。咁你鎖住咗個單車，咁你咪冇人用到部單車咯，咪當個私人單車咯，黐線。咁佢都會罰你錢㗎，唔係嘅咩？咁睇下有冇人舉報咯，因為你鎖咗冇人知噶嘛，除非嗰間公司行埋嚟，佢咪見到咯。如果唔係，佢咪就係喂，點解咁耐都冇人用嗰部單車嘅，永遠都擺咗喺度嘅？又唔係喎，因為你要用嘅時候，你行埋去，你解咗個鎖，你咪租咯。咁就變咗你嘅半私人單車咯。咁啊太衰啦，我覺得。我想講日本嗰啲車係有得咩㗎？日本係唔係日本或者韓國嗰啲單車啦，共享單車都係。做乜嘢啊？佢有啲格仔俾你泊㗎。哦，係啊，台灣咯，我台灣玩過，即係我哋外國人身份啦。你去到作為一個旅客，以前係唔得㗎，依家得。裝佢個 app，然後咧用信用卡，跟住咧係俾按金嘅，好似扣1000蚊咁啦。咁你踩咧就可能扣錢嘅嗰1000蚊裏面，扣剩之後退翻晒俾你。即係如果你離開咗呢個國家，就可以退翻俾你嘅。唔使離開國家嘅，即係你玩完之後，咪可能過一排俾翻你咯。係好玩嘅，係方便咯，都係。同埋係咪？我當台灣啦，台灣嘅話佢係即係大部分城市都有咯，係唔貴嘅喎，平嘅喎，仲要係電動嘅喎。嚇？電動㗎，半電動，即係點咧？你踩一下，佢會去咯。自己去。佢會推咯架車，推得快啲咯。咁就但係都要踩咯。都要踩嘅，但係舒服好多咯。喂，咁啊，共享單車呢度啦，嚟到呢度再講啦。拜拜。